深灰係一隻好特別嘅顏色，深灰佢好似黑色，乍睇上嚟佢同黑色可能都冇咩分別，但係深灰唔係黑色。真正嘅黑色係好簡單嘅，裏邊冇溝到啲咩嘢，淨係得黑色。但係深灰裏邊除咗黑色之外，仲有少少嘅白色。嗰個白色可能少到分辨唔到，但係佢畢竟係存在嘅。只要我哋將深灰嘅嘢放喺真正黑色嘅嘢嘅旁邊，我哋就能夠分辨得到佢裏邊嗰少少嘅白色。灰色即使幾咁似黑色，佢都唔係黑色，嗰點白永遠都喺度，就好似漆黑嘅夜空一樣。就算幾咁黑，只要當天光嘅時候，嗰點嘅白色就會透出嚟，遮都遮唔住。深灰又好似嗰啲生命當中各種各樣失望嘅情況一樣，我哋人生真係好似充滿各種嘅失望。人哋又對我哋失望，我哋又對人哋失望，連我哋自己對自己都好失望。我哋嘅期望當中嘅世界，好似永遠都係比嗰個現實嘅世界美好一啲咁樣，以至到我哋注定都係要失望。面對人生各種各樣嘅失望，我哋慢慢就學識唔再有期望，因為當我哋冇期望嘅時候，就唔會有失望。但係冇期望都代表咗我哋唔會有期望實現嘅嗰種嘅喜悅。所以我哋一日有一日咁生活，而呢種嘅生活係灰色嘅，甚至乎係深灰色嘅，係一啲色彩都冇嘅。面對失望嘅時候，有啲人選擇憤怒，對世界好憤怒，對人哋好憤怒，對自己又好憤怒。但係一個充滿憤怒嘅生命，其實係好辛苦嘅。嗰種嘅怒火喺心裏邊去燃燒，由火紅慢慢變成炭黑，到最後變成深灰。就係咁樣，深灰成為咗我哋生命當中嗰種嘅主調。信仰應許就係盼望。咩係盼望呢？盼望就係喺嗰啲最唔合理、最冇可能嘅情況底下，我哋仍然相信美好嘅事情係會發生嘅。點解可以咁樣相信啊？冇理由㗎，因為盼望其實就係唔理性同埋唔合理㗎嘛。如果嗰啲有理由會發生嘅事情，我哋就唔使盼望啦，佢自動就會發生。就係嗰啲最冇可能、最唔合理嘅事情，我哋先需要用信心去相信上主會超常理、超自然嘅咁樣嘅介入。所以盼望其實從來都係唔理性嘅，係 against all reasons 嘅。盼望係咩呢？盼望就係喺一片漆黑當中睇得出嗰個係深灰而唔係黑色，嗰個就係盼望。我哋可以咁樣嘅相信，因為我哋嘅神係信實嘅。佢所應許過嘅嘢，佢一定會實現。聖經裏邊有一個人叫做亞伯拉罕，佢同佢嘅妻子兩個人年紀老邁，又冇仔女，但係神就向佢作出咗一個超乎常理嘅應許。創世記第13章14至16節咁樣話：耶和華對亞伯拉罕說，從你所在嘅地方，你舉目向東西南北觀看，凡你所看見的一切地，我都要賜給你和你的後裔，直到永遠。我又要使你的後裔如同地上的塵沙那樣多。人若能數算地上的塵沙，才能數算你的後裔。神對亞伯拉罕嘅應許其實係唔合理嘅。神話亞伯拉罕嘅後裔要好似海沙一樣咁多，但亞伯拉罕嗰陣時連一個仔都冇。神又話佢眼見所有見到嘅地都係要賜俾佢嘅，但係亞伯拉罕嗰陣時所有嘅只不過係一個帳幕。就算唔合理都好，亞伯拉罕佢仍然選擇相信，於是從此佢就生活喺盼望當中。個重點唔係亞伯拉罕嘅盼望最終有冇實現到，其實到亞伯拉罕死嗰日佢都見唔到嗰啲嘢實現，而係佢死咗之後差唔多500年，呢啲所有嘅事情先變成現實。但係個重點唔係呢一度，個重點係亞伯拉罕因着佢相信，從此佢嘅生活就唔再一樣。
因為佢嘅盼望，亞伯拉罕就生活喺一個唔同嘅現實當中。盼望叫我哋可以離開嗰一個我哋淨係得肉眼所見到嘅世界，盼望叫我哋進入到一個更加大嘅現實裏邊，係一個超乎常理同埋超乎物質世界嘅現實。盼望叫我哋可以唔再受困於嗰啲黑暗嘅現實裏邊，盼望叫我哋可以唔再受困於嗰啲不斷叫我哋失望嘅期望當中，盼望叫我哋可以生活得唔係再係步向一個好似黑暗嘅結果一樣嘢，步向光明同埋美好。儘管呢一切其實都係唔合理嘅，都係 against all reasons 嘅。亞伯拉罕佢存住盼望死咗之後好多年，喺20世紀嘅50、60年代喺美國有一個牧師叫做馬丁路德金，佢係一個黑人，而黑人喺嗰個年代嘅現實就可能好似佢哋嘅膚色一樣咁黑。喺1955年嘅12月1號喺 Alabama 有一個女人叫做 Rosa Parks， 佢係一個黑人，佢因為喺巴士上邊唔肯讓座俾白人，結果被警方拘捕。而係1960年嘅1月31號喺 North Carolina 有一個大學生叫做 Joseph McNeil， 佢都係一個黑人。佢去酒吧幫襯嘅時候，對方拒絕，理由係佢哋唔為黑鬼服務。儘管現實就係咁樣，但係馬丁路德金佢仍然有一個盼望，佢有一個夢想。I have a dream that one day this nation will rise up, live out the true meaning of its creed. We hold these truths to be self-evident, that all men are created equal. I have a dream that one day on the red hills of Georgia, sons of former slaves and the sons of former slave owners will they be able to sit down together at the table of brotherhood. Because I have a dream that my 4 little children will one day live in a nation where they will not be judged by the color of their skin, but by the content of their character. I have a dream today. Dream that one day every valley shall be exalted, every hill and mountain shall be made low, the rough places will be made plain, and the crooked places will be made straight, and the glory of the Lord shall be revealed, and all flesh shall see it together. 直到佢遇刺身亡嘅嗰一日，馬丁路德金佢嘅盼望都冇實現到。但係佢嘅盼望讓佢活出咗一個不一樣嘅人生，亦都令到好多人都活出咗不一樣嘅人生。佢嘅盼望令到好多人嘅膚色由黑色變咗做深灰。認識上主寶貴嘅應許，喺漆黑當中堅持相信呢啲嘅應許，超越一切理性咁相信嗰啲唔可能嘅應許，呢個就係信仰。我哋嘅信仰係一個叫人有盼望嘅信仰。深灰好似黑色，或者我哋都會以為深灰就係黑色，但係喺深灰裏邊，除咗黑色，其實仲溝咗一啲嘅白色。嗰啲嘅白色可能少到你分辨唔到，但係嗰啲嘅白色永遠都喺度。只要捉緊嗰一點嘅白色，黑色就唔再可怕。福音就係神賜俾我哋喺漆黑當中發現白色嘅嗰種眼光。福音就係神賜俾我哋能夠喺漆黑當中找住白色嘅嗰一點堅持。福音就係神賜俾我哋喺漆黑當中能夠行到最後嘅勇氣。你相唔相信？Hold on.
gotta hold on. Just hold on.